咁啊，因為我哋近期聽到最多人講，我哋鄭議員啊，有咩生意做啊？生意好難做喎。我哋有啲做衛星場，我哋又怕失業喎。樓價又不停咁跌喎。跟住呢，就寫字樓啊，特別啲寫字樓啊、街鋪又咁跌喎。咁其實呢一系列嘅，我哋就收到呢啲消息，話可唔可以同政府講下，幫幫我哋啊咁。喺施政答問前呢，其實我哋都有同行政長官都有提議過嘅，咁希望呢可以有個叫做投資移民嘅措施。咁我哋橫觀世界各地，其實都有呢個投資移民嘅措施嘅。咁呢個投資移民嘅措施，我哋針對住我哋現時澳門，我哋見到嘅一啲嘅好大面積嘅、好大價碼嘅一啲嘅住宅啊，其實都空置率都好高嘅。我諗政府亦都有數字。咁空置率高，特別而家我哋睇到啲商鋪呢，我哋都係特別一啲舊區啊，啲商鋪都係關門多過開門。咁亦都係不停咁係轉行業，不停咁係轉閂門，閂咗又開，開咗又閂。咁其實閂咗又開，開咗又閂呢，其實咁樣做一做，第一係蝕好多錢嘅。咁喺呢個情況下，咁我諗政府可能啱啱做首份施政報告嚟緊呢，可能都會考慮希望呢政府可以考慮下對於呢個投資移民嘅呢個情況。咁可以盡快推出。其實呢投資移民如果開放咗之後，其實政府稅收又多咗。咁一系列嘅裝修工人啊、家居啊、建材啊、零售業啊、律師行業啊、不動產嘅員工啊，或者中介行業，其實個個都有啲生意做嘅。頭先大家亦都關心到鋪位譬如有鄭安庭議員提到嘅鋪位而家空置嘅情況，我哋一路都有跟進，一路都有留意。涉及營商環境嘅改變，尤其是係社區經濟入邊呢，我哋希望喺呢一屆政府入邊做到嘅係對於一啲基本嘅經營嘅情況，尤其是係交通啊或者係社區美化方面呢，已經有相關嘅小組，而經財部門亦都會參與發表意見嘅。喺嗰度先推動做好社區環境嘅改善，做好呢個基本功再進行招商引資嘅工作呢，會事半功倍多啲而大家睇到嘅鋪位而家嘅空置情況，其實我哋亦都睇到有一啲新進駐嘅有去亦都有留。大家睇到最緊要係入嚟嘅新嘅經營者，佢係咪迎合到而家市面上嘅新嘅需求，新一代嘅人嘅迎合到，佢係咪能夠繼續係維持到佢經營呢？呢個反而關注，同埋佢入嚟嘅係咪特色嘅一啲產品、商品同服務，令到呢個城市可以同鄰近周邊嘅城市進行錯位嘅發展。所以我哋比較關注，如果係有空置嘅鋪位，點樣引導外來嘅投資者咧係進駐一啲策略性嘅地點咧，係去做好佢哋嘅投資規劃。咁呢度招商局咧係做好佢哋嘅工作嘅，協助佢哋揾地方。咁如果既然有多空置鋪位出嚟咧，有多啲嘅選擇。如果係要做嘅一個我哋小規模經濟體應該要做嘅係集中資源，集中我哋嘅嘢係做一啲有協同效應，亦都係精品化呢個定位咁樣去做起上嚟咧，相對嚟講咧容易係有效果。